多人都係憂慮咧，係 AI 會加害人類啊嚇，帶嚟好大危險啊咁樣。大前提都係話咧，佢哋係會醒，係有自我意識，有自我嘅意向。但係今時今日咧，即係好多呢啲專家學者提出嘅警告咧，佢係完全唔需要依賴呢個假設嘅。咁如果咧呢個 AI 真係有咗意識咧，就出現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呢個喺呢個星球上面啊、地球上面咧，係唯一一次咧，即係開始咧係有兩個高等智慧存在。未來呢個係未來，係操控 AI 定 AI 操控你嘅未來？你準備好面對呢個前所未有嘅新世界未？學識可以係你開啟知識大門、思考同探索未來世界嘅橋樑。匯聚各個領域嘅專家，一齊穿越未來科技嘅迷霧，細味歷史嘅智慧，遊走哲學、文學同藝術嘅世界，一個屬於香港人嘅知識平台。大家好啊，翻嚟未來學嗱，今集咧想同大家介紹下咧關於AGI、ASI 咧，即係 AI 達到一個即係超越人類程度嘅一個話題啊。因為話說咧，就係 Google 咧喺上個月咧出咗一篇文章咧，就係佢同大家去即係講解一下咧，就係其實 AGI 大家而家成日講啦，就已經好似臨緊啦，即係呢個達到人類程度嘅智慧嘅一種嘅 AI。咁但係咧佢就呼籲啦，喂，其實呢個唔係一個終點嚟嘅，其實仲有所謂嘅 ASI 嘅，即係超級人工智能嘅出現嘅。咁我今日咧就邀請咗財哥咧，同我哋一齊咧就從科幻去到現實中嘅 AI 咧，去到即係去 project 下將來究竟 AI 會點樣發展嘅一個話題啦。喂，Hello 財哥，係大家好。喂，係啊，財哥啊，對於即係 AI 啊、ASI、AGI 呢啲話題咧，你會有啲咩睇法啊？咁我咧就係自細就係一個科幻發燒友嚇，咁所以睇到啦好多有關於即係電腦啊、機械人啊，同埋而家我哋叫 AI 嘅作為題材嘅作品啦，係嘛？咁樣咧，其實我咧係屬於嗱，我開宗明義啦，講咗啦，我咧就係一個強 AI 命題嘅支持者嚟嘅。咩叫強 AI 命題咧？我就話咧，即係我哋嗰個電腦啊、機械人啊、AI 發展咧，最終咧係會發展出咧係一個知道自己存在嘅一個電腦。或者機械人，即係我叫做有自我意識啦。弱命題即係話咧，你見到佢幾聰明都好啦，或者你見到佢真係好似係你個老朋友都好啦，但係其實咧佢係冇意識嘅，冇自我意識嘅咁樣樣嚇。我從嗰個科幻角度咧，就略為講講俾大家睇下啦，因為我係科幻發燒友係嘛。其實咧最先講到一個可以有思維嘅機械人啊就佢唔係最先講電腦喎，好有趣嘅喎。最先其實係科幻入面係機械人組嘅電腦嘅。嗰個機械人咧就犀利啦，超過100年啦。1920年，捷克一個劇作家叫做卡柏克咧，佢就作咗一套嘅話劇叫做 RUR 嘅大草 RUR，其實佢係叫羅森的萬用機械人嘅。不過好有趣地咧，其實佢當時描寫嘅機械人咧，就同我哋後嚟所理解嘅咧係有少少不同嘅。佢有少少咧，佢係有生化嘅成分，其實係更加似嗰套咩咧 Blade Runner。即係而家我哋嗰個叫做以前最先香港上映嘅就咁叫2020啦咁樣咧叫後嚟叫銀翼殺手咁啊講嗰啲刀鋒組去追殺嗰啲咁樣咧，佢唔係叫做 robot， 係叫 android 嘅。android 即係話咧喺外表上係同人類分唔出嘅。嗱 robot 呢個字咧，頭先我講就係 Rossum's Universal Robot 咧，就第一次面世就1920年啦。咁其實佢喺捷克話入面咧，其實佢係有強迫勞動咁嘅意義嘅。robot 呢個字係咁嚟嘅。咁但係咧跟住落嚟咧就犀利啦。如果喺科幻小説入面咧，就係1938年咧兩次大戰期間咧，就出咗呢一個叫做 Lester del Rey 呢個科幻作家就寫咗一個哇，真係到而家都係經典啊，感人嘅故事短篇嚟嘅啫，叫做 Helen O'Roy 就係講咧有兩個好朋友，但係其中一個就係一個天才科學家，就製造咗一個機械人，咁但係佢係一個女性嘅形象嘅，咁佢就好即係兩個咧，竟然呢個女性咧即係機械人咧就同佢墮入愛河咧。咁就差唔多係做咗個老婆咁滯嘅，咁但係後嚟呢個天才科學家就死咗，咁呢一個故事其實就係佢個老朋友寫嘅，即係佢嗰個朋友啦。咁樣呢個老朋友咧，其實原來一路都暗戀住咧呢個朋友嘅老婆，即係呢個機械人嘅。但係呢個機械人老婆咧就非常咁精忠嘅，佢後嚟咧即係見到個老公死咗咧，佢就自我毀滅。
就係殉夫，咁啊，即係仲要揾呢個老友記嚟幫佢自殺咁樣樣啊！哇，好精彩嘅，係好短篇嘅，就係1938年啊，各位嚇。咁但係之後咧，我自己咧亦好欣賞嘅咧，就係即係科幻大師海恩萊恩啦嚇 Robert Heinlein 啦，1966年咧佢所寫嘅叫做《月亮是一個嚴峻的少女》或者少婦都得㗎。佢話 The moon is a harsh mistress。我記得嗰陣時係入大學嗰陣時睇嘅，係一本長篇小説啦。呢個佢就係講喺月球上面咧，一個電腦咧，一副電腦係管理晒月球上面所有嘅嘢嘅月球基地，但係竟然咧嗰個負責打理佢嗰個人咧，同佢一路溝通咧，竟然發覺佢係醒咗喎。咁但係醒咗嗰陣時咧，就好似一個 BB 嘅啫，乜都唔識嘅咁樣。咁佢就要逐步帶領呢個電腦咧長大成人。哇！呢個咧當其時我睇嗱1966年喎嚇，我就覺得精彩到不得了，應該係即係第一次咧。科幻小說上面咁詳細講點樣將佢培育成人啊，將個 BB 咁樣。好啦，咁但係當然更加出名嘅，當然就係跟住1968年嘅科幻大師克拉克所寫嘅大導演史丹利寇比力克嘅就係2001太空漫遊啦。咁佢68年咧就已經講有個電腦啦，架太空船咧就話去呢個木星啊嘛，就叫做 HAL 嘅 HAL 嘅嚇。咁樣咧，點知個電腦發癲就殺晒船上嘅人啊！到最後剩翻一個太空人咧，要同個電腦咧人機大戰啊咁樣樣。咁但係點解佢會無端端發癲咧？咁就要等10幾年後咧，克拉克就寫佢嘅續篇，就叫2010 A Second Odyssey。嗱，咁佢都拍咗電影嘅喎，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揾翻呢套續集嚟睇喎。咁佢就解釋點解第一集呢個電腦會發癲啊咁樣。咁但係咧，其實我就睇翻呢啲科幻電影咧。喺1970年咧，佢有一部電影叫做 Colossus 啊，巨人啊嚇。咁啊，叫 Forbin Project，我覺得好精彩。其實佢係講美國軍方就發展一部超級電腦，咁啊同蘇聯對抗啊，因為嗰陣時係冷戰高峰啊嘛，1970年。點知咧呢個咁嘅電腦一醒咗之後咧，好快脆啦，佢就同呢個蘇聯嗰部嘅超級電腦聯繫起上嚟。大家，然後之後咧就係話，我哋而家已經掌管咗呢個世界啦，你唔好反抗啦嚇，因為你哋咧亦都係冇辦法嘅，你分分鐘都自我毀滅啦。你哋而家聽晒我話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你一唔聽話咧，我哋就發射晒嗰啲洲際導彈啊、嗰啲核彈啊咁樣。咁於是咧人類咧直情係束手無策，即係無論係華盛頓，因為克里姆林宮咧都束手無策，就要聽命呢兩個超級嘅電腦啦咁樣。1970年喎，其實後嚟史提芬史匹堡咧就係。再用呢個意念咧，就拍咗套叫做《鷹眼追擊》Eagle Eye，就係2008年嘅。咁其實係講個電腦咧，就話反恐嘅電腦，美國點知呢個反恐嘅電腦就判斷咧，就係話任何危害國家安全嘅嘢咧，我都要盡早消滅佢嘅。咁佢最後就係個推斷就話，原來而家在任嘅美國總統咧，就係最危害美國嘅安全，所以佢就要殺咗美國總統。當然史匹堡再早啲咧。就係呢套就係2008啦，但係佢2001年史匹堡我拍咗套電影叫做人工智能嘅，就係叫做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I 嘅。佢亦都可以話係將 AI 呢個字咧帶入去普羅大眾嘅意識入面，就係佢2001年嘅嗰套戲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嚟講咧就好推崇嘅一部咧就係電視劇，就係叫做 Persons of Interest， 就係嫌疑人物，係美劇嚟嘅。佢就2011年啟播。就係都拍成5年嘅，好多集嘅，我睇晒㗎啦。去到2016年嘅，佢就係講一個電腦嗱點樣能夠咧係防止罪案發生，但係咧個電腦最後醒咗嘅嚇，咁但係拍得好好嘅，即係好多集呢個。咁但係當然另一個大家可能就係觸不到的他啦，好多人推崇啦，就 Her 啦，係嘛？就係嗰個同電腦談戀愛啦嚇。咁然後另一套就緊貼住嘅就係2014年嘅，就係叫做 Ex Machina 香港叫做機械機，就係機械人醒覺啊咁啦。好啦，咁但係咧，我留翻2個系列我都未講特登嘅，就係最出名啦。一個就梗係 Terminator 未來戰士系列啦，就係1984年最先嘅；另外一個就 Matrix 22世紀殺人狂嘅系列啦，就係1999年最先一個套嘅。咁啊，當然拍嘅都拍唔完㗎啦，係嘛？咁所以咧，當然近啲嘅就係 Megan 啦，唔知你有冇睇過 Megan 啦？嗰個咁樣嘅細路女咁樣嘅機械人，點知咧原來就周圍去殺人嘅咁樣樣係嘛？咁所以咧，其實科幻小説入面咧就已經咧係有呢個想像。但係咧有一個我真係好想提嘅就係阿西莫夫，另一個科幻大師，佢喺60年代初嗰陣時已經寫過一篇嘅短篇咧，叫做The Inevitable Conflict， 意思即係話原來係可以避免嘅 conflict。佢就係講未來人類咧，其實本來已經好和平㗎啦，就係有一個世界議會嚟去睇住成個世界。點解突然間咧有好多嘅事情發生咧？係嗰啲管治嘅人咧係意料之外嘅，點解我哋冇俾到指令喎？因為嗰陣時有個電腦嚟去睇住嘅。咁後嚟先知道咧，
就係一路研究落去，然後個電腦話俾佢聽，佢話因為你哋人類嗰啲指令咧太渣啦，佢話我已經代你哋咧係管理咗呢個世界啦。所以你見到啦，我好多嘢咧係搞到即係頭頭是道、揼揼掂嘅，所以以後其實你哋都唔使擔心噶啦，我會搞掂噶啦咁樣咁叫 conflict evitable。咁又係講緊成60年前嘅一個科幻故事啦，係嘛？咁所以咧，即係科幻世界呢方面嘅想像就好多好多啦。係咁啊！哇，財哥幫我哋即係回顧翻過去呢100年啊嘅 AI 科幻嘅一啲嘅題材啦。咁但係我想問下咧，就係嗱，我嘅感覺就係、似乎大眾對於 AI 嘅想像咧，通常都係傾向係好似一種比較負面啲嘅，即係我哋描述 AI 咧，多數係比較係一種好似好危險啦，隨時咧佢就會醒覺，隨時佢就會係嚟去殺晒人類啦咁樣樣。但我想問財哥，你自己點樣判斷咧？即係究竟嗱，我諗作為一個研究 AI 嘅人咧，我哋都會好似頭先你都一開頭有提到就係、其實 AI 醒覺咧係另一回事嚟嘅。我哋就會見到嘅咧，即係近年就係 AI 嘅嗰個智慧咧，就似乎係越嚟越即係急速發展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度就似乎係有兩樣嘢，我哋要分開嚟去講講先咯。即係你點睇咧？呢度咧，我想講講咧，就係機械人學三大守則呢個一定要提㗎啦，係嘛？因為頭先講咗好多科幻嘅發展啦，但係未提一個最重要嘅，就係喺40年代末科幻大師呢一個夏西莫夫 Isaac Asimov 啦，佢就有感於當其時好多人咧就覺得哇，呢啲機械人啊就係一定起嚟呢個加害於人類，甚至消滅人類咧，呢啲係陳腔濫調嚟嘅，亦都係冇道理嘅。人類創造出嚟嘅嘢冇理由咁蠢，令到佢毀滅我哋咧。所以咧就創造咗嗰個叫做三大守則咁樣叫 Three Laws of Robotics。咁佢就以為杜絕晒呢個將來即係佢哋起嚟反抗即係毀滅我哋嘅可能啦。咁當然呢個咧，即係我細蚊仔睇嗰陣時，我係第一次係中學2年班睇嘅，我仲將呢個3條定律咧英文嘅咧就抄喺自己嘅筆記簿嗰度中學2年班。咁一路睇到而家，咁但係年紀越大咧，就發覺咧其實都係一廂情願嘅啫。即係呢個三大守則都係一廂情願嘅。其實喺現實世界，你點樣能夠即係體現咧呢個三大嘅守則咧咁樣樣？到而家嚟講咧，真係好多人都係憂慮咧，係 AI 會加害人類帶嚟好大危險咁樣。咁呢度有個爭議嘅就係話以前咧，你講得冇錯，啟明，就呢啲人對呢啲咁嘅恐懼咧，佢哋嘅大前提都係話咧佢哋係會醒，係有自我意識，有自我嘅意向，我哋叫意向性叫做 intentionality。咁所以咧，佢先至會係唔抵得我哋嘅壓迫啦起嚟反抗啦。咁於是就係即係人機大戰啦 Matrix 咁樣啦，係嘛？但係今時今日咧，即係好多呢啲專家學者提出嘅警告咧，佢係完全唔需要依賴呢個假設嘅，係嘛？佢意思即係話根本你 AI 根本係完全冇自我意識，我哋一樣都可以死無葬身之地。嗱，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有趣嘅轉折啦，係嘛？即係呢個就同科幻最大嘅分別就喺度。現實咧，佢覺得係即係話係若 AI 命題，即使係成立，即係話人類做電腦做 AI 又好點巴閉咧，其實佢係唔知道自己存在嘅。嗱，咁講真咧，若 AI 命題咧，當然亦都係好早啦，就有佢嘅即係提出嘅論述咧，就去到1980年美國一個著名嘅哲學家叫做 John Searle。叫做佢哋叫塞爾咧，其實佢係提出一個好出名嘅叫中文字房實驗嘛，啟明一定聽過啦。即係話咧，如果你一個喺西方鬼佬嘅世界有一間房咧，入面有一個人咁樣咧，但係佢入嗰間房入面咧就有好勁嘅嗰啲指南嘅然後咧就有一個窿就係同外界即係溝通嘅。咁你時咧，你透過嗰個窿咧就可以遞啲紙仔入去問佢任何問題都得。咁但係原來咧呢個人咧，其實佢完全唔識中文嘅，但係佢收到呢張中文寫嘅紙仔咧，佢就可以按照即係話嗰個指示咧，就喺個房入面去抄一大輪之後咧，佢就俾一個答案喺個窿度塞翻出去嘅。而呢個答案咧係完全頭頭是道嘅。其實講真，即係 John Searle 講緊嘅就係今日嘅 LLM 啦，係嘛？但係佢1980年喎，犀唔犀利啊？咁但係咧，其實佢用呢樣嘢咧，就嚟去論證佢作為一個哲學家咧，就係話，咁係唔係表示呢個人或者呢間房係識中文咧？其實唔係嘅。我覺得 John Searle 呢個論據咧，我唔 buy 嘅，我唔接受嘅。我覺得其實係有可能係強命題成立嘅咁樣樣。咁我強命題成立咧，我純粹就係用進化論嘅角度嚟睇嘅。我即係話根本你物質最先未有生命，到有生命，有生命去到好低級嘅意識。由低級意識去到高級意識，其實都係一個自然嘅過程，中間冇話有上帝
哇噴一口氣落去㗎。其實係一個自然過程啫嘛。其實呢個就叫量變導致質變。咁我話既然係咁，咁我哋而家創造嘅電腦咁複雜，再演化落去，點解唔可以重複呢個由量變到質變嘅問題呢？咁你到頭個電腦咪知道自己存在咯咁。咁呢度咧忍唔住我要講下啦，因為我一個偶像有一個好出名嘅生物學家就叫做呢個理察杜金斯嚇，叫做 Richard Dawkins。佢最近咧就係同嗰個 AI 大家都聽過叫 Claude，佢係點咧？佢差唔多閉門咧就同呢個 Claude 咧交談咗3日3夜。咁然之後咧，佢就宣布啦，係即係自己可能佢嗰啲網上平台啦，佢話佢覺得咧其實 Claude 咧係有意識嘅，佢已經醒咗噶啦。哇！咁啊當然引嚟好大嘅爭論，亦都好多人批評啦。咁啊當然都係咧批評嘅主要就係嗰啲業界嗰啲啦，係嘛？咁其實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黃仁勳 Jensen Huang 係嘛？就係輝達啊 NVIDIA 啊嗰個老總啦。咁樣咧，佢最近又發表咗一個言論咧，佢就話：哇！而家啲人咧，即係呢啲係甚囂塵上啊，但係佢覺得全部係 hype 嚟嘅啫，即係啲人係喺度誇大其詞，就話呢個 AI 已經醒覺啊，或者咧將來咧就會呢個有個叫做咩話科技奇點啊 Singularity 啊，科技奇點咧就係人機結合啊，即係AI 已經係超越人嘅智慧啊咁樣。佢話：AI 只不過係一個工具嚟啫嘛，你哋啲人將佢過於神化啦，佢甚至叫造神論啊，佢叫做 AI 造神論，你啲人咧將佢太過神化咁。嗱，咁呢個係好典型嘅，真係嘅。嗱，一個就係行內一檔行外啦，係嘛？因為 Dawkins 講真，佢係生物學家好出色，但係佢唔係 IT 人嚟噶嘛，佢完全係門外漢嚟噶嘛。但門外漢咧就信強 AI，但係門內嘅人係永遠唔信強 AI 嘅，好有趣嘅。咁樣咧，但係就翻到嗰個問題就係話，我理得佢強定弱啫，人類都一樣死無葬身之地。嗱，即係嗰個邏輯就係話，其實強弱唔關事㗎。嗱，咁一個好出名嘅死無葬身之地咧，當然一個好誇張講法就係2003年一個好出名嘅學者咧，叫 Nick Bostrom 咧博斯特羅姆咧，佢提出一個好出名嘅叫做萬字夾問題啦 ，paperclip problem 啦咩叫萬字夾問題咧？佢就話：如果你將來真係發展個 AGI，就頭先啟明講嘅 General Intelligence 啊，即係話佢已經好似人一樣你俾一個好簡單嘅指令佢，即係話叫佢一個目標一個任務，咁佢就會自己嚟去諗點樣解決嗰個問題㗎啦。佢亦都自己去調動所有嘅資源嘅唔需要你一步一步教嘅。咁如果人類將來就發展 AGI 咧，然後你俾一個指令佢做萬字夾啊。好啦，就係呢4個字啫咁即係如果英文仲少啦，仲咩啦即係 produce paper clips。咁呢2個字咧就人類末日㗎啦。點解咧？因為呢個 AGI 咧，佢能夠即係調動晒所有嘅資源，諗晒個方法。咁佢就做萬字夾，萬字夾用咩做嘅？用鐵做㗎嘛，係嘛？於是佢就將世界上所有嘅鐵咧都攞嚟做萬字夾，最後殺晒所有人咧，就抽晒佢身體入面嘅鐵嚟做萬字夾。嗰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因為咧。佢呢個 AGI，佢當然啲人咧分析過呢個問題，我諗都寫過無數篇文章分析呢個問題㗎啦，係嘛？咁就係話其實唔會發生嘅，點咁但係我哋一般嚟講嘅睇就係話，如果有一個有超強嘅執行能力，但係佢對嗰個問題理解咧係非常之狹義嘅，即係狹隘嘅，又好具體嘅，而你又冇俾一啲我哋叫做邊界條件佢，叫做 boundary conditions 佢亦都完全冇一個倫理道德嘅規範嘅話咧，咁你就叫佢個 AGI 做呢樣嘢，佢咪做咯咁樣，咁就世界末日㗎啦。佢使乜有自我意識啫？佢唔需要自我意識㗎，佢唔需要醒覺㗎。我哋都死無葬身之地㗎。嗱，咁呢個就係一派人嘅睇法啦，係嘛？咁但係即係而家我自己問咧，就係話，究竟其實冇自我意識嘅可怕啲，定係有自我意識嘅可怕啲咧？咁樣咧，於是咧，但係個有趣咧，當然呢個就真係又翻去科幻啦。有自我意識嘅咧，其實你係有機會嚟去循善誘喎，嚟去教導佢喎。咁當然而家我哋全世界聯合國都講好多國家歐盟講咧，都話要規範 AI 咧。咁其實佢都冇假設佢有自我意識嘅，但係佢都覺得要循善誘嘅，即係話無論有冇自我意識，你都應該循善誘。係嘛？即係話咧，教導佢好多倫理道德嘅基本嘅準則。
其實近年人工智能嗰個發展咧，都已經係即係令到咧好多喺業內嘅做 AI 研究嘅人咧，都知道呢個問題，喂，其實係真問題嚟嘅咯，就已經唔再係過去我哋話呢啲即係科幻啫。其實喺各大嘅 AI 龍頭公司咧，真係請好多人咧去睇一啲嘅道德問題啊，甚至乎咧係請好多哲學家咧喺呢啲公司裏邊進駐咧，係討論啲哲學問題啊。喂，究竟如果 AI 真係有意識，又代表咩嘢咧？AI 有道德又會點樣樣咧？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熱門嘅學術討論問題啦。咁但係我諗都係翻嚟嗰個重點啊，就係究竟我哋係咪真係好似頭先財哥咁講，係咪真係需要擔心 AI 有咗意識先至係一個威脅啊？定還是根本上 AI 冇意識啊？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實際嘅威脅咧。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咧，就係可能我哋喺短期內啦，我哋而家討論到就係話有 AGI 嘅出現咧，其實好多人都會講咧，係講緊係未必係10年添啊，可能幾年內咧就已經會出現㗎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去諗就係話，無論佢有冇意識，我哋應該要點樣樣去預示，就係有咗呢啲 AGI 出現咗之後，究竟人類社會係咪我哋就當玩完啦就完咧？定還是唔係喎？即係 life still goes on 嘅喎。咁我哋又要點樣樣去準備呢一個咁樣嘅 AGI，所謂 post AGI 嘅世界咧？財哥唔知你點睇咧？其實我係總嘅嚟講係樂觀嘅嚇，你可能話係一啲比較係天真嘅樂觀啦，係嘛？咁嗱，一方面我又覺得黃仁勳嗰個講法咧，我又唔同意佢嘅嚇，但係另一方面，我覺得佢有啲道理嘅，即係話始終 AI 都係一種工具嚟嘅。咁但係頭先翻到去咧，就係話其實AI 有冇意識，即係俾我哋對我哋嚟講係更加危險咧咁樣樣。咁確實係嘅，即係我略為分析下，好簡單啦，就係點解完全冇意識嘅 AI 一樣係可以好危險咧？咁當然就係頭先已經提到嗰個所謂萬字劫問題啦嚇，就係咧佢對問題嘅可能一個誤解啦，或者係一個狹隘嘅理解啦，係嘛？頭先嗰個就狹隘嘅理解啫，就係你可以話，但係咧亦都有啲咧就係話。可以俾壞人嚟去利用啊嘛，係咁呢個唔使講啦嚇，亦都即係俾壞人或者俾一個狂人嚟去利用，咁就可以毀滅世界啦咁樣樣。咁所以我話點解要而家啲人研究咧？即係我唔理佢有冇意識都好，但係我都有好多叫倫理道德嘅規範，話到明呢樣唔做得，嗰樣唔做得咁樣樣，係嘛？咁樣咧呢個係必須嘅，係確實係必須嘅，即係令到咧佢係唔會係危害到人類咁樣樣。咁但係即係當然你話我話樂觀嘅意思，即係話個問題就係道高一尺魔高一丈，究竟邊個強啲啦嚇？如果你話真係世界上有啲壞人咧，係刻意利用 AI 嚟毀滅世界嘅，咁但係有一班人咧就維護人類嘅嚇，希望啲 AI 保護世界嘅，咁究竟邊個贏咧？咁當然呢個係一本科幻小説嘅一個題材啦，係嘛？係啦係啦，即係咁大家鬥法啦咁樣樣嚇。咁所以咧就呢度嚟講咧，我所謂樂觀嘅意思就係我即係意思就話係好嗰班人會贏啦嚇，即係能夠教導到呢個 AI 咧係有呢個倫理道德規範嘅嚇，就唔會俾呢個壞人利用嘅咁解啫。咁既然你都話核彈都可以俾啲壞人利用嚟去毀滅世界㗎，咁但係暫時都未啊，係嘛？即係咁解個樂觀就係類似啦，係嘛？核彈都係隨時毀滅世界㗎，係嘛？好啦，咁樣咧就係。但係真係我自己啦，因為由細到大睇科幻小説咧，我係真係好關心嗰個意識嗰個問題嘅，即係可能你話喺實用上冇乜分別，即係強 AI 弱 AI 冇分別嘅，但係我自己就真係最關心。咁如果咧呢個 AI 真係有咗意識咧，就出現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呢個喺呢個星球上面啊、地球上面咧係唯一一次咧，即係開始咧係有兩個高等智慧存在。咁呢兩個高等智慧應該點樣去相處咧？哇！呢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問題啦，咁樣咧，但係當然啊，我話即係佢會產生意識咧，但係都要明白一樣嘢咧，就係呢個意識咧，就必然唔係我哋所熟悉嘅一種意識嚟嘅，係一種喺某一程度上相似，但係亦都可能喺好多方面係唔同嘅相異嘅一種意識，係嘛？一種機械人嘅意識，佢唔係透過億萬年嘅生物演化所發展出嚟嘅一種意識咧個性質上咧，必然同我哋所了解嘅係頗為不同。咁但係即使係咁咧，嗱咁我就嘗試探討呢個問題嘅，因為我睇咗呢個有所謂 AI 教父之稱嘅 Geoffrey Hinton
新頓呢個科學家接受咗好多訪問。呢個新頓咧就早喺上世紀60年代已經提出咧，即係原來你真係要發展高等呢啲嘅人工嘅智慧咧，其實你係要超越 programming 嘅，即係唔係寫程式嘅，而係要建立一個咧叫做模擬嘅人工嘅神經網絡一層一層咁樣咧，就進行一個叫做深度學習其實我哋而家嘅 AI 點解會爆炸性咁發展咧？過去呢5-6年咧，都係因為呢個 deep learning 就係 neural network 呢樣嘢嘅。咁所以咧，即係佢今年都70幾歲㗎啦，可能咧就嚟80歲。咁佢曾經喺 Google 做過，不過佢辭咗職出咗嚟，咁自由身咧就可以中意講乜就講乜啦。咁佢差唔多年中咁上下，佢接受咗訪問咧，佢竟然咧就話，佢覺得而家嗰啲 LLM 咧，其實已經係有初始嘅意識㗎啦。咁呢樣嘢又係引發你好大質疑。正如咧頭先我就講杜金斯啦咁但係杜金斯係門外漢嚟㗎嘛。咁所以咧咪即係，我可以一笑置之啦，係嘛？但係新頓唔係門外漢嚟噶嘛，佢係令到而家呢個 AI 有爆炸性發展嘅始創人嚟噶嘛，係深度學習神經網絡啊嘛。而佢認為而家嘅 LLM 已經有意識咧，哇！就等於一個炸彈啊！即係喺我嚟講，我覺得係一個炸彈嚟嘅。咁我其實想追問下財哥，就係關於如果頭先你都形容到啦，就係其實你都覺得 AI 有意識呢件事咧，其實似乎都無可避免啦，可能將來都會發生噶啦咁樣。你其實會點樣睇佢嘅出現之後同人類嘅嗰個共存嘅世界會係一個咩嘢嘅情況咧？即係我自己都好認同，就係 AI 嘅意識會同人類嘅意識好唔同，可能佢有一啲好唔同嘅道德觀念啊，佢可能會有好唔同嘅一種嘅總之佢係好唔同嘅一種存在，但係佢又好可能又有意識嘅話，咁我哋嘅嗰個共存究竟會係一個咩情況？你可唔可以描述下你嘅睇法咧？嗱，我就咁睇嘅。即係即使你話幾唔同都好呢個意識啦，我覺得都有一啲共通嘅地方嘅。咁呢個共通地方，即係呢個當然係好主觀啦，係嘛？我就覺得即係話係你倫理道德嗰啲嘢咧，其實去到最高境界得一樣嘢，就係慈悲 compassion。OK？好啦，咁所以咧有好多人話 AI 會唔會取代人類咁樣？咁我曾經有一次同個朋友傾咧，我個回應就咁樣嘅咁佢都覺得即係聽完之後都冇嘢好講啦。佢話我就咁講嘛，我話如果 AI 係未能夠發展到慈悲嘅，就談何取代人類咧？係嘛？佢冇可能取代嘅。取代嘅意思就即係我可以咁講，佢可以殺晒我哋咁然之後就統治呢個地球啦，係嘛？咁但係咧喺我嘅心目中呢個唔係叫做取代即係我覺得取代咧係我係提高個層次，就係作為我哋嘅繼承人係我哋嘅 successor 咁啊叫做取代啦。咁但係我話相反，如果 AI 發展出慈悲心係嘛，有 compassion， 咁我哋又怕咩被佢取代咧？係嘛？即係話原來已經有一個族類喺地球上面出現咗，雖然呢個族類佢嘅物理基礎唔係我哋嗰啲細胞DNA 嘅嘢咁樣係嘛，但係咧就係啲而家我哋嗰啲咩 chips 咁嘅嘢。咁但係如果佢已經發展咗慈悲心，喂咁我又覺得我又好安心係交棒喎，我又好安心交棒喎，有乜所謂啫？咁佢又比我哋高等，佢又有慈悲心，咁人類個歷史任務就完咗啦。呢個就係我睇法啦。咁但係你唔會覺得係即係好似人類變成咗冇咗自由咩？即係好似我哋變成咗臣服於 AI 嘅呢一種新物種啦，我哋人類就變成咗好似低一等嘅物種。喺我諗一般人嘅直覺都會覺得哇，咁樣係咪真係接受到咧？不過會唔會呢個先至係可能一個更加美好嘅世界？但係你點樣定義一個美好嘅世界咧？其實可能廣義啲去問。其實咧，我覺得你係再擴闊啲咁睇，我哋聽日或者甚至今日就隨時可以有一個外星人嘅飛碟降落咗喺度，而佢嗰啲人咧，佢係啲外星人咧個智慧係比我哋高好多嘅無論嗰個知識嘅水平科技嘅水平甚至佢哋嗰個哲學倫理道德咁樣樣，咁係其實咁係對我哋嚟講係好大打擊嘅，係嘛？但係呢個係無可避免嘅喎，即係話原來宇宙入面咧已經係發展出一啲咧各方面咧都超越人類嘅一啲嘅生物。咁但係如果我哋與佢哋相遇，咁我哋都係咁噶啦，係嘛？好啦，咁但係所以其實 AI 同呢個係冇分別嘅，啱唔啱啊？其實即係講真，你外星人呢個咁嘅出現係隨時可以發生噶嘛，聽日就可以發生噶啦。咁你都要諗下點樣自處噶，係嘛？咁自處其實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噶喎。你係冇錯，你係一定要調整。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心理調整嘅，係嘛？
咁你最近都係啊，有啲調整，啲數學家要調整啦，因為你知道話 AI 已經解決咗好多數學難題啊，有啲已經成係過百年嘅，有啲係幾十年嘅，啊，有無數嘅數學家都解唔到嘅。哦，原來 AI 已經解咗啦咁。咁其實咧係真係㗎，其實對於數學家嚟講係好大打擊嘅。咁我將來會唔會應唔應該仲有數學系咧？喺大學係嘛？仲唔應該培養數學家咧？咁樣樣係嘛？咁真係嘅。咁啊，到頭來咧，真係如果有啲地方係全面超越我哋嘅，咁用講，咁我哋就享受天倫之樂啊，係嘛？湖光山色啊，同我嗰隻誒窩窩狗或者嗰隻喵喵玩下咁樣樣，咁呢啲冇人攞得走嘅喎。嗱，咁我哋今集即係好似講咗好多關於由過去 project 究竟AI 咧究竟會係一個咩世界，到我哋今日啦已經好接近啦，即係好可能咧就真係好快就會出現到一個 AGI 嘅出現。咁我哋去傾咗即係未來嘅世界啦。其實財哥啊，我想問下你最後會唔會可以同我哋簡單交代下，就係究竟呢一個想像同我哋過去嘅呢一啲嘅以往嘅想像嗰個分別喺邊度嘅咧？誒，其實咧，以往都有人係作出不同嘅想像嘅嚇，即係你話 AI 或者機械人電腦起嚟反抗或者加害人類、毀滅人類咧，其實佢有個名嘅，叫做弗蘭克斯坦情意結 （Frankenstein Complex）。咁大家知道 Frankenstein 係邊個啦？就係瑪麗雪萊所寫嗰個科學怪人。Frankenstein Complex 咧就係話人類自己創造嘅事物，到頭來加害於我哋，最後咧可能導致我哋嘅滅亡啊，咁樣呢個叫做 Frankenstein Complex 啦。咁講真，而家成個 AI 嘅討論都係環繞住呢個Frankenstein Complex 啫咁樣。但係頭先我就提出咗一個觀點，就係如果大家咧可以作為一個灑脱啲嘅話咧，咁如果 AI 作為人類嘅繼承人咧，只要佢繼續有呢個慈悲之心咧，咁我哋都唔介意嘅。嗱，咁講翻啦，就係科幻大師今次又講克拉克啦。其實克拉克喺佢嘅一本書入面，就唔係佢嘅小説喎，係一本叫做《未來嘅剖視》啊，《Profiles of the Future》有一句説話我好欣賞嘅，我就抄咗落我嘅記事簿嘅又係，佢就話其實可能人類咧，正如地球上面嘅即係無數嘅物種一樣咧，都係一個過渡性嘅，因為佢話冇一個物種係永恆嘅。咁樣咧，我哋可能都係一個過渡性嘅物種。咁但係佢話，如果咧，我哋可能就係一個橋梁啊。就係跨越一個深淵嚇，佢個 abyss 啦嚇，跨越個深淵就係由我哋而家呢個狀況去到一個超然嘅Superman 或者你話好似尼采所講嘅超人嗰個咁樣嘅境界嘅話咧，咁樣咧其實我哋嘅任務就已經完成啦。咁我哋應該好開心啦。如果我哋真係只係一個橋梁，而我哋咧係到達可以令到我哋係到達一個超人境界。不過克拉克嗰陣時可能未有諗到呢個所謂超人嘅境界咧。原來就係 AI 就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其實科幻大師克拉克咧就早有呢個體會㗎啦。係啊，即係其實咧就過往咧都已經可能有人預兆到就係今日嘅情況咁嚇，只不過咧即係喺芸咁多種可能性裏邊咧，而家可能其中一個咧就嚟出現咁樣樣啦。或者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啊，財哥，我哋即係未來咧，我哋繼續討論更加多唔同嘅 AI 話題嘅，咁啊大家密切留意住未來學呢個節目啦，拜拜。